79年嘅時候咧，電影雙週刊開咗一個攝影嘅專欄，叫做曝光人物。每期咧就介紹一個電影工作者，我去負責圖片，幾200個人啦。黃祖賢咧，因為佢剛啱喺邵氏過嚟幫我哋拍《打工皇帝》，佢亦都係好隨意嘅，挨喺個浴池旁邊，啲男仔好中意呢張相，驚為天人。林青霞係咧大美女，行咗一個污糟邋遢嘅 van 度，竟然喺嗰度落咗，成個人雪咗入去嗰個7人 van 裏邊，一撳就撳咗啦。即係佢都未嚟得反應，已經俾我影咗啦。韋英雄咧，嗰陣時我哋個叫佢做小紅姐啊，而家紅姐啦，係咪？嗰個年代，我哋好多時咧，我哋啲電影界嘅人開會啊、傾偈見人咧，都喺嗰個麗晶酒店嘅。嗰晚咁啱就喺度傾偈，紅姑坐喺我對面，咁我就隨意咁影咗佢呢張咁嘅相。咁阿劉德華咧喺中環一間大廈上邊，佢百無聊賴咁，佢無啦啦坐咗喺度向下望，嗰種後生對於前邊嗰種希望啊、迷惘啊嗰啲神情都出晒嚟喎。最特別嗰張咧，我諗應該係成龍嗰張咧，佢喺度拍劇係非常唔順利，成龍咧係發脾氣嘅，片坐一個角落黑到不得了。咁佢就自己就坐咗喺度發冷震，咁我啪一聲影咗呢個洪金寶。其實氣場好強㗎，但係我影佢嗰張相，佢係冇氣場。佢成日都影，佢由細個就要做大哥，佢攰嘅。佢嗰下佢就唔使做大哥，你睇下佢幾放鬆，連個膊頭都放鬆晒。阿志偉咧就因為嗰陣時佢仲未係大哥大，我特登係影佢另外一個面貌。好天真，好其實怕醜醜嗰啲樣咧，唔係一個powerful 嘅電影人。許鞍華咧係好怕影相，我約咗佢半夜去，上咗一架電車嘅上層，唔好理我，我又唔理你。其實我係好怕影大明星嘅，我唔會要嗰啲大明星樣啊。我想你保持原貌，我擺你喺自己最舒服、你最自然嗰個位。我有潔癖㗎嘛，我係唔可以坐佢哋嗰啲凳嘅片床，廁所唔敢去啊！我好奄尖㗎，我唔拍，我情願唔拍㗎，情願空手回。嗰個年代，我哋成香港咧係打成一片。文化界啦、傳媒界啦、電影界啦、電視界咧，我義務㗎嘛，咁我自己有正職㗎，要維持生活嘅電影雙週刊，我停咧83年咧，我一廂情願以為有好多後生人咧繼續我影電影人嘅，好可能呢個工作吃力不討好啦，所以跟住後嚟咧，好似冇乜人好似我咁樣特登咁樣去影啲電影工作者咯。我咧其實咧就好耐冇睇，變咗我而家有機會睇返，我好開心，即係唔使晚年凄涼，而家豐富起嚟。所以即係我諗我哋呢一班人咧，係我對青春無悔嘅呢班人咧，為咗想推廣香港嘅電影文化，對於電影嗰個熱誠啫嘛。